大家好，介紹大家喺屋企做腸粉，好多家庭啲屋企自己整腸粉。咁咧，我主要同大家介紹兩樣，一個牛肉腸，因為牛肉腸咧響酒樓都係最主力㗎啦。個點腸粉多數都係點牛肉腸先啦。咁跟住咗個叉燒腸。咁仲有啲中意食素嘅咧，食齋嗰啲咧就有啲就叫羅漢齋腸。咁但係牛肉腸咧就嘅做法咧就比較呢個餡咧就比較麻煩啲，因為呢啲就係牛肉球嘅材料嚟嘅。咁而家先講講呢個腸粉漿點開先啦，都係按酒樓嘅呢個方法咧，用1斤嘅尖米粉，咁加4兩到5兩度嘅生粉啦。即係我而家台面上呢度1斤咧就係16兩，香港稱咧就16兩嘅。咁照翻香港稱嚟計啦，4兩到5兩嘅生粉咧冇所謂。咁水咧就冇咩底㗎，水咧就會睇開個漿嘅稀結度啫，結嘅咧硬身拉到腸粉硬身咧就加多啲水落去啦。咁開漿咧就落少少油喺度，揦少少鹽。因為鹽唔係主要俾佢鹹啊，係主要嗰啲起個化學作用，等嗰啲腸粉漿咧係比較好拉啲，即係容易甩啲咁嘅解嘅咋。因為酒樓嗰啲係用布拉噶嘛，我哋而家屋企用個櫃桶就冇所謂啦。用布拉咧，如果你唔落啲鹽咧，就好難甩嘅。咁啲腸粉白滑啲啊？嗰啲尖米粉啊，咁佢主力都係尖米粉啊。如果你配有啲人咧就配馬蹄粉嘅，有配其他澄麵或者之類各樣都有配，咁冇乜所謂㗎，只要都係尖米粉同埋生粉都已經 OK 㗎啦。有啲師傅就配啲馬蹄粉落去就滑啲啦，配啲鷹粟粉都可以㗎。咁隨你自己喜好嘅啫。咁係咪有啲係用米磨成漿㗎？以前舊式嘅做法嚟㗎，因為米磨漿嗰啲就係滑靚好多嘅，但係而家都冇人做㗎，因為經濟效益問題啊。你磨漿咧就要浸米，同埋有呢個磨機，好麻煩㗎。係呢個以前嘅老師傅嘅做法啦。但係呢啲腸粉咧真係好食㗎。整牛肉腸咧就嗰啲主要材料即係牛肉啊，即係牛肉球。即係酒樓用揦牛肉球嗰啲材料嚟啫，用嚟捲腸粉咧，用條腸粉捲到咁咪俾牛肉腸咯。如果嚟擠牛肉嘅球咧，就俾牛肉球咯。咁嗰個牛肉球點整咧？咁我同介紹下，即係家庭整嘅方法咧，都同酒樓差唔多噶啦。睇台面嘅材料咧，就一個牛肉碎，嗰啲叫攪碎嘅免治牛肉都可以噶啦。咁嗰啲材料咧就整好就加落去啫，冇乜所謂嘅。我就用馬蹄、芫茜、葱，同埋呢個就係果皮，呢個就肥肉。酒樓咧就用加檸檬葉嘅，因為市面冇檸檬葉賣嘅，一定係專門搞嚟上去，又唔用啦，冇所謂嘅，就用果皮，屋企都可以噶啦。只要貪佢香啲嘅啫。咁買到嗰啲牛肉翻嚟咧，就落啲鹽醃下佢，咁就開始，因為你酒樓用攪拌機攪啊嘛，打到起膠啊，咁屋企冇咧就用手啦。呢個咧我就係俾落咗鹽醃咗，跟住咧再落啲味糖落去，咁就用手嚟攪，揩到起筋，揩到起膠之後咧就開啲水落去，要開水嘅。牛肉點樣揀？牛肉一般都係買嗰啲佢而家市面賣嗰啲牛肉都乜都可以㗎啦。你落部機一攪碎咗，乜都攪晒喺度，冇咁多筋就得㗎啦。最緊要冇買嗰啲好多筋嘅，要翻嚟挑咗出嚟嘅。因為嗰啲牛肉筋咧就好韌嘅，搞唔碎嘅，剁唔碎嘅。呢個就叉燒啦，叉燒就好簡單啦，因為我哋屋企做唔到啊，啲叉燒要用烘爐嚟燒噶嘛，咁咪市面好多叉燒賣噶，咪買翻嚟自切好嘅咪得咯。佢話配啲芫茜葱落去，咁落少少生粉撈落去，咁就得噶啦。咁另外加少少鹽味糖落去嘅，因為佢本身係冇乜夠味嘅。你啲腸粉一捲咗條腸粉咧就冇咁好味㗎，所以要加少少味落去。即係酒樓都係用現成嘅叉燒嘅。酒樓都係用現成嘅叉燒㗎，因為佢本身有油雞檔啊嘛，咁咪油雞檔做啲叉燒嚟俾點心鋪嚟再做咯。咁酒樓嘅嘢全部都係綜合利用㗎啦，即係呢個部門做啲嘢俾呢個部門用咁啊，撈亂嚟用啦。又唔係你一個部門淨係做晒啲嘢咧，就好多功夫㗎啦。
腸粉係咪最緊要係個豉油啊？腸粉咧個豉油咧就係酒樓嘅王牌嚟㗎啦，即係佢自己全部將啲豉油再加啲鹽味落去就煮過啫。咁我哋先講咗呢個牛肉點樣，即係分佈啦。講咗牛肉點樣做先咧，屋企打係牛肉啦。呢啲醃好嘅牛肉攪碎咗嘅，咁我呢啲有鹽㗎啦，就落少少味同埋糖就得㗎啦。咁用手嚟捽勻佢。呢啲牛肉咧就味就唔好落咁重嘅，即係糖嘅味就應該減少少嘅，即係1對2就得㗎啦。即係唔同其他嘢咁咪要落1、2、3嘅，因為牛肉本身有味㗎嘛。只要將佢用手咧，只要將佢捽到要起膠嘅啫。有機就慳到好多力啊！就講喺邊個打到佢，但係用機咧打嘅過程咧就要煮樣嘅，就要加冰嘅，因為牛肉本身咧係好熱嘅，一打起上嚟要即係酸性好大嘅。咁酒樓咧就要加鹼水落去嘅，咁屋企冇都可以有嘅咯。因為一鹼水咧就中和啲牛肉嘅酸性啊嘛，因為牛肉本身係酸性好重㗎。如果你一打嘅過程咧，佢自己嘅發熱咧燒。咁你就咁打咧，佢就會燒到唔好食嘅。所以中間打嘅過程一定要加冰落去，加到起膠咧，最後差唔多都打好啦。咁最後就撳嗰啲材料落去就完成咗㗎啦。即係打嘅過程咧，就要嘥啲時間咯，因為用人手始終係比較嘥時間嘅。呢個係打勻巡嘅，一定要打勻巡㗎，你要有機，你要打到佢起膠，一樣嘢唔係咧就唔好食㗎，唔滑㗎。咁中間過程咧要不斷咁加啲水落去，係好吸水嘅。我哋而家過程呢個將佢可以加啲生粉水，因為佢含生粉嘅比例係好重㗎。加咗生粉係咪結啲啊？佢埋身好多咯。同我哋上次拍嗰條牛肉球嗰條片嘅打牛肉係一樣嘅。係一樣嘅，因為本身用嚟煎牛肉，咪變牛肉球咯。如果你搓得唔好咧，就唔滑嘅，好粗粒嘅變咗。即係用機器打咧，就打到就好滑。你喺酒樓食嗰啲牛肉係好滑噶嘛。嗱，而家即係啲人手係唔夠力啊，始終都係有啲粗嘅。因為呢個白身咧，就因為啲牛肉有啲牛肉咧就係白身，買嗰隻比較厚少少，即係紅身。有啲人就會翻到屋企，又冇咪加啲顏色嚟，加啲柳粗啊之類，跟住深色啲咯。因為顏色冇咩所謂嘅。但係佢蒸出嚟最尾都係黑黑地㗎嘛。黑黑地嗰啲係隻夾到，即係有關係牛肉嘅質量啦。因為各個人用嘅牛肉來貨係唔同噶嘛，有啲就本地牛，有啲就係澳洲嚟嘅，有啲其他國家嚟嘅，咁嗰啲牛肉質量係唔同。酒樓嗰啲係用咩牛？酒樓一般都係用澳洲嗰隻，嗰啲係牛粒。咁而家香港乜都有人用噶啦，牛肉片又有人用，話本地嘅又有，即係主要就跟經濟效益嘅啫。即係而家你叫大批嚟貨咁咪平啲咯。咁佢咪用嗰隻咯，起上嚟嘅口感咧都係最靚就係澳洲嗰隻牛粒噶啦，要吸好多水嘅，不停要打個過程要去加水。有啲人咧屋企如果貪簡單咧，就唔需要咁複雜嘅，冇咗酒樓咁做牛肉球咁啊，就咁買啲攪碎隻牛翻嚟，咁落啲鹽落去開稀嘅，咁啊落啲生粉水攪稀嘅就拉得噶啦，都食都得噶，不過就冇咁靚咯。因為你而家睇我台面都知道係加好多材料，酒樓仲多啲啊，因為仲有能源屋業，嗰啲果皮又要蒸過煉過咁，所以佢就好食嘅原因就係咁嘅，因為佢步驟係多好多嘅。佢專業做嘢嘛，佢家私架撐都乜都係齊全嘅嘛。
咧不停咁打咧，不停咁吸水，啲牛肉越打就越結嘅。呢隻牛肉咧，我係買免治牛肉嘅，就咁見人哋搞咗賣，肯定冇咁靚噶啦，應該冇人哋成塊牛肉嗰啲咁靚噶啦，差少少啊，因為佢平啲嘅呢啲，人哋將一頭尾搞碎晒咁啊，拎出嚟賣嘅。好啦，而家差唔多得啦，將所有嘅材料就等埋落去就撳勻嘅得㗎。嗱，呢啲就係果皮嚟嘅，浸開嘅果皮，誒貪佢香啲啫。嗰啲係肥肉。因為冇咩人冇有啲人唔加肥肉嘅，因為我哋依足跟足酒樓嘅做法啫。肥豬肉，肥豬肉加咗落去就好食好多嘅，香好多嘅。咁啊，嗰隻芫茜葱馬蹄咁全部材料加晒落去就撳起就 O K 嘅啦。嗱，而家唔夠顏色咧，而家我可以加少少蠔油同柳抽落去都得嘅。咁加咗呢兩樣咧，隻顏色就好睇好多噶啦。打發過程就搞掂噶啦。如果用嚟擠牛肉球咧，就咁啊上碟啊去擠。呢隻嘅牛肉球嘅材料，我拉腸粉咧，陣間用佢咧就開稀，用水開稀少少。就唔能夠就咁拉嘅，因為佢本身都比較結身啊，係難熟啲㗎，一定用水開到佢好稀嘅，用啲生粉水開稀嘅佢就可以搞掂嘅。嗱，而家講埋啦，呢個腸粉漿點樣搞啦？因為呢個係主力嚟㗎嘛。斤嘅煎粉咧就話用4兩或者5兩都可以嘅生粉啦，加少少鹽落去，少少咁多得㗎啦，因為冇所謂，加啲油。咁水嘅比例咧，大概都係一份嘅粉2份水嗰度啊。咁就呢個冇咩準則嘅，就開係睇嗰個漿嘅稀結程度嘅啫。即係靠經驗結得滯咧，就要加水落去咯。嗱，而家咁咧就結啲㗎，應該再加少少，都差唔多㗎啦。如果咧拉到陣間第一條粉咧係比較硬身咧，就要加少少落去咯。即係隨時加都得嘅。隨時加都得嘅，即係你加得削咧，佢咪軟身啲啫嘛，嗰條腸粉啫嘛。即係加咗試咗。啊，即係因為第一條咧係第一張片咧就要拉到去試睇噶嘛，即係每種粉嘅程度都唔同㗎。你咪話淨係呢包煎粉，因為佢出產地又唔同，個質量又唔同噶嘛，所以一定要試嘅。咁如果稀咗咧？稀咗咪要加粉咯，再加啲煎粉落去咯，即係開翻結就得㗎啦，係咁上下得啦。陣間如果唔太結咧太硬咧，又要加落去咯。嗱，睇漿咧就咁樣撈起，睇到生有少少掛漿咯，應該呢度已經仲係要加少少，即係靠你自己拉過2次，你就知道嗰個份量，知道咩程度係硬嘅，咩程度係軟嘅。而家大概咁上下就可以㗎啦。咁我而家落咗油，落啲鹽喺度咧，咁呢個嘢咧就唔需要再你加油㗎啦。本身啲漿有油，咁已經得㗎啦。而家水滾啦。而家就叉燒腸，落埋啲叉燒啦。叉燒只要買翻嚟嘅，咁切薄佢，就撈啲芫茜葱落去就得㗎啦。叉燒係最快嘅。同佢叉燒同齋咧都係好快嘅，即係分零鐘就得㗎啦。係牛肉就慢啲啫。嗱，呢個盤咧，你拉完第2次咧，一定要落啲油啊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第2張盤咧就好黐㗎啦。
因為呢部機咧就你想拉薄啲都唔得㗎，即係佢走埋一邊嘅。你用條盤咧一鋪嘅咧，一鋪落去就埋咗㗎啦嘛。咁再拉到好薄都得，冇所謂啦，你自己屋企食嘅啫，好少少都唔緊要嘅。好，嗱而家叉燒腸就得啦。牛肉腸，大概響中間放就得㗎啦。即係就自己即係捲個闊度咯。咁拉呢啲腸粉咧，多數都要戴對手套嘅，因為好多人驚熱，如果唔驚熱你就習慣咗就冇所謂咯。但係伸咗隻手落去咧係好熱㗎嘛，多數咧最好都係戴對手套好啲嘅。呢啲牛肉咧就會蒸耐少少嘅，因為牛肉比較難熟啊嘛。呢個叉燒腸。好，牛肉腸就得啦。好，牛肉腸而家開始捲啦。